賽馬謝飛陪你起飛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謝飛，嚟到呢個2026年6月嘅27號凌晨啊。咁啊，點解去到凌晨呢？因為真係本身有啲忙啊。咁其實都諗住唔拍呢個片，但係就睇好多場之後，發覺其實都有啲冷門嘅味道。因為大家都知啊，都係天氣不穩定，有時如果落雨嘅話，好多時都係暴冷暴熱啦，咁啊冷嘅多。咁我睇咗之後，都有隻馬都幾好喎。雖然我嗰個叫咩沙田嘅日賽個心水就未中過，咁睇下會唔會今次爆冷開啫，或者有啲朋友係當係燈咁，你查咗隊都 OK。但係我今次呢隻都係有啲信心嘅。咁開始之前又回顧翻上一次嘅成績，咁就真係唔好彩啦。咁啊揀咗隻11號精英大師，其實臨場都有落飛，咁你話出閘係咪好呢？就叫唔係好醒神，即係出咗閘就喺中間位置，咁其實都半搣飛。咁啊中段用咗啲力上嚟，咁尾段就即係後繼無力啦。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啊搏爆冷嘅結果就出咗熱門嘅喵喵怪啦。咁就睇嚟我同黃寶嚟嘅夾，即係叫咩嗰啲八字唔係好夾，咁所以可能下次再揀嘅話再諗清楚。咁呢隻馬都可以做備忘嘅，咁啊睇下個檔位好少少，會唔會落咗班會好啲咁樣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做呢個頻道目的都係希望大家認識賽馬員嚟到博。咁啊見到我嘅最新數字啦，咁啊-135.4，即係要輸多130幾蚊，再本身嘅本200蚊，其實就而家係輸緊300幾蚊，哇！都真係幾多㗎。咁所以都係嗰句啦，去到呢度見到唔對路就立即離開。咁啊揀嘅話呢，就揀第7場。原本其實第2場都或者第3場有啲冷門心水，但我見有啲行家貼咗。咁啊通常我盡量揀嘅心水呢，其實我都盡量唔撞嘅，因為唔撞你先叫做獨家派彩啦，或者我哋叫盡量避免抄襲啦。咁啊揀之後就揀咗呢個第7場嘅賽事4班1400米，我哋都係睇個速勢圖啦。咁啊步速中等，咁就速勢圖就哈羅威可能擺頭都有啲機會嘅。咁啊其實今季都搏咗好多噶啦。咁啊其實落到呢班個評分有利，但係隻馬其實都差唔多就準成嘅。即係如果你咪買啲三重彩啊、拖腳啊都係要嘅。咁但係因為我都係嗰句啦，我就有心水，所以呢隻呢我就揀唔到住啦。咁數落就8000好運，就可能機會我覺得會比呢個哈羅威好少少，即係4歲馬側身啲啦，同埋都即係成日都近嘅。咁就係嗰句啦，你拖腳呢都會要嘅。咁就但係因為嗰句啦，我自己有心水呢隻呢，我自己都暫時唔要住啦。數落就99圍軍係咪真係咁前呢？咁唔知啦。我就覺得呢隻應該冇咁前嘅，同埋都可能佢睇翻前一次啦，就比較易踏跟近啲。咁如果落雨隻馬都有利嘅，咁但係告東尼就其實呢季都好難捉摸。咁啊冷門都可以留意下。咁啊99嗰系列啲馬今季都麻麻地，所以我暫時都唔要住啦。14號皇帝英豪，其實我覺得可能佢配咗黃寶嚟可能會跟前少少啊。咁其實上次都飛燈咁滯嘅，30幾倍一落到10倍，咁啊出擊之下失咗手。咁睇嚟今次我覺得呢隻可能會跟前啲，咁但係就快活谷就比沙田好。咁如果博懶都可以留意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嘅心水呢，我又見到杜月橋2號啦。咁其實本身都係1200比較好啲嘅，咁但係就我見呢隻馬轉咗倉貴福特，咁就初出千4就大敗啦嚇。咁上次其實就試馬嘅，擺咗後邊，其實個後追不錯喎。咁今次又落翻4班，跑翻1400米。如果跟翻上一次嘅跑法，其實留翻後少少，咁其實13檔對田太陽君仲好啊。反而如果你排1檔2檔呢，我就真係驚啦。咁隻馬未交代轉咗倉嘅話，咁就之前就係驚佢嗰個呼吸異聲，即係有喘鳴嗰啲。但係貴福特嘅話，其實轉咗倉都幾好。如果唔係轉倉嘅話，其實呢隻都係廖壓啊，即係廖康銘嘅，其實都係爭分之馬。咁就
可能就搏咗幾次冇表現，咁啊轉咗馬房，咁啊留咗一段有啲追勢。上次其實個對手好強啊，皇上啊、閃電小子啊，再出再有，咁啊得到侯王都今次都有嘅，所以我見話廿幾倍真係點樣都買少少，因為其實對手一定係冇上次咁強，係唯一重磅或者驚落雨。咁除咗呢兩個因素呢，其實都幾抵搏，咁所以呢，呢隻係我即係呢個星期日嘅推介。好啦，咁數落啦，咁啊喜悅歡欣，咁就哇上次一鳴驚人，沿途一衝就過晒。咁就但係通常都係嗰句啦，呢啲突然間50幾倍 win 咗再跑，通常都冇影嘅。我就呢隻有啲保留啦，所以就熱門就唔抵買。如果上次大家中咗嘅，都不妨拖一票。所以就良言一句啊，就隻馬應該都暫時未得住啦。咁就係首次發育跟得近，咁就我諗再減啲分先啦。呢隻我都唔要住啦。所以就光年長城啊，由無畏傑轉尤達榮。布文有飛，咁就但係買布文真係驚㗎，即係要睇佢認唔認真騎，如果唔認真騎就真係冇，佢認真係有，咁搏下，咁我有個賠率好分嘅渡月橋，咁我呢隻就未必要住啦，或者可能渡月橋會唔會係呢個位呢？即係唔會跟咁前呢？所以就實力加，咁啊都係中堅分子嘅，就好似哈羅威咁，即係成日都近嘅。又係嗰句啦，如果你拖腳啊買 Q 位置 Q 呢，呢隻就唔可以飛嘅嚇。即係如果我自己買 Q 位置 Q，我可能就以杜月拳嚟膽拖呢隻馬。好啦，數落就天外富天，其實呢隻都留意下喎，都跟得近㗎。今次1400就最特別地方就潘頓騎開嘅馬冇騎到，即係第一次有騎，咁就搶咗艾杜拿嘅創寶區，咁而調翻轉艾杜拿就騎翻希斯嘅馬，即係如果冷門嘅話，呢隻都可以留意。咁但係艾杜拿同我唔夾啦，所以我呢隻我自己都唔要住啦。數落11號官萬象隻馬都未得住啊，除咗佢叫做咩啊？如果聽日落雨就考慮下之外，咁呢隻我都唔會要啦。數落8號定數就發育谷比沙田好，咁我諗等翻佢去發育谷再諗。數落就13號官萬物，咁啊官萬物就比官萬象好嘅，即係兩個同主馬，兩個揀可能揀呢隻，咁但係多佢嗰句啦，我自有心水，我呢隻就唔要住啦。數落就創寶區佢嘅情況就好似頭先我揀嘅渡月橋，會唔會其實調翻轉渡月橋擺後啲追呢？創寶區反而冇咁後呢？我自己就咁諗。呢隻都係4平8穩嘅，即係好似實力加啊、8000好運咁樣，所以如果 Q 位置 Q 嗰啲腳，我就會揀佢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嘅推介呢，就以往沙田成績唔好呢，我就不即係純粹心水分享不投注。咁但係咦，哇，渡月橋即係我去到而家呢刻為止到廿幾倍 win 喎，即係幾十蚊位置喎，咁啊〜我覺得係好直博嘅嚇，即係未交代嘛。上次試準追上嚟有一段追勢，可能今次留翻一段，如果可以話直頭中段突破咁樣一過之後，咁啊睇下你哋追唔追到，追到就冇嘢講，追唔到佢就爆冷成功啊！所以渡月橋係我覺得個直博率係最高喺咁多次嘅賽事裡面，除咗我諗就係13檔咯嚇，咁啊除咗13檔基本上都冇問題。所以今次推介就係呢個7場2號渡月橋，就10蚊 win，50蚊 pace，總投注60蚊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如果大家見到唔對路，好似之前去到今日為止話本身200蚊本又輸咗啦，咁啊累積嗰個投注又去到負135，咁最理想都係唔買就最理想啦。咁或者有啲朋友覺得係登嘅，咁炒咗都冇問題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幾值博嘅，咁就買少少啦。就渡月橋10蚊 win，50蚊 pace。咁啊都有睇到啲網友留言就話啊，其實會唔會有啲真飛推出，或者係啲
short 嘅短片 post 啲真飛出嚟，咁其實都諗過嘅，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我本身呢個我都係純粹現階段都係業餘，或者就算有時有啲節目邀請我去，我都未必得閒，因為我本身都有正職，咁呢個都係純粹嘅業餘分享或者叫一個嘗試嚇。咁如果 post 到我都 post 到，或者你見我有時 post 到啲是有非，咁我都會擺喺個貼文度，或者有啲朋友有啲心水跟進我都會貼嘅嚇。咁但係就 short 我就諗一諗啦，因為我見有啲節目呢，有啲網台呢，佢 post 咗啲飛出嚟呢，係俾人 ban 咗㗎，有幾個網台俾人 ban 咗。我諗其實 YouTube 嘅政策都係好似我而家嘅情況，就話其實都係純粹大家認識賽馬，就不鼓勵賭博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好似咁樣心水分享，我諗睇嘅人會多啲嚇。咁我就再諗諗啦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個訂閱人數多啲啦。咁其實訂閱人數同埋個 view 數都係同嗰個你嘅成績正比嘅，即係好似我每次一有馬中咗就嗰段片就會多人睇嚇，唔中咁就冇人睇，亦都好正常嘅。咁即係如果多人睇嘅話呢，咁相信呢個渡月橋嘅機會比較大啲。好似上次其實精英大師冇乜人睇，冇人睇就多數都輸。咁所以有時你哋啲網民嘅 view 數都係雪亮嘅。咁睇下今次會唔會渡月橋有個意外嘅收穫嚇。咁如果有啲人中意買 Q 位置 Q，我可能就會2號做膽拖呢個創寶區同埋實力加。咁但係因為都係嗰句啦，因為真係有機會天色雲變啊，即係啲天氣唔係咁穩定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都係小注為妙啦，或者留翻七一國慶啦。咁啊，以上係為大家簡單分享嘅心水。咁希望訂閱人數超過50，咁呢個 view 嘅數希望可以最少有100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大家。